大家你有冇玩過叫做層疊嘅遊戲咧？有玩過？有啊！層疊嘅遊戲，當你玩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最緊張嘅時間就係當有人想抽出一條木柱出嚟嘅時候，再擺入另一個位置，可能咧就會將成個嗰座塔咧就會倒塌啦。呢個最緊張嘅時候係咪？咁咧其實咧，我哋團契嘅生命咧都好似一座團契嘅生命層疊。我哋咧要操練自己咧，或者係學習自己咧，成為神隊友、神嘅隊友咧，先至可以咧令到咧嗰座團契嘅生命塔咧唔會冧咗落嚟。所以咧呢個今日咧我同大家想分享嘅題目咧，當我哋能夠知道點樣成為神隊友咧，就使到我哋嘅教會咧，我哋嘅團契咧，不會成為搖動嘅生命工程啊！咁當然啦，好重要嘅一節經文啦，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啦，就係腓立比書2章2節裏邊就係講到咧團契真義嘅藍圖嚇。同埋上個月咧同大家分享到團契咧係講咗腓立比書嘅2章1節，2章1節咧裏邊講咗4個元素嘅，喺團契裏邊大家相交咧有4個元素嘅。詞啊，勸勉，仲有咧？安慰，仲有交通啊，得啊，邊個識嘅咋？邊個上個禮拜冇翻嚟，上次冇翻嚟，你反而記得。仲有咧，上呢一個係咩啊？4個字，是非都係你背咗佢啦，可唔可以啊？背咗佢。嗱，如果我哋能夠做到呢4樣嘅事情，咁咧保羅就繼續講啦。究竟點樣先至能夠令到我哋持守到呢4個相交嘅元素啦？就係我哋去睇腓立比書嘅第2章第2節，即係下一節啦。我一齊讀出嚟吧，準備起。你們就要意念相同，愛心相同，有一樣的心思，有一樣的意念，使我的喜樂可以滿足。係啦，同樣都係4樣嘢，又好易記嘅啫。2章1節講咗4樣嘢，2章2節都係講咗4樣嘢，跟住就係有呢4個嘅維度啦，或者相同嘅維度啦。咁我哋再一次重溫咧，睇下團契係咩意思？團契。大家記得團契咧，我上次咧鋪2章1節咧講咗團契咧，神話要我哋團契啦，或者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團契嘅旨意。英文講咩啊？2章1就係 If any consolation in Christ, if any comfort of love, and if any fellowship of the Spirit。好清楚，英文裏邊係寫埋 fellowship 呢個字，都係團契嘅解釋。我哋再睇翻團契呢個叫做 koinonia 呢個嘅希臘文咧，係表達咩意思咧？koinonia 希臘文嘅意思就係共同參與同埋咩啊？伙伴關係。即係話咧，我哋彼此都係 partner 啦，同你講係就一齊做伙伴嘅關係，就唔係咧你唔識我，我唔識你，即係 say hi 同拜。千祈返教會唔好淨係 say hi 同拜，因為呢個唔係上帝俾我哋嘅旨意，讓我哋能夠活出上帝嘅旨意，咁先至唔係一個咧社交嘅聚會，係一個咧係生命同埋使命有深度連結嘅一個嘅群組。今日你翻咗嚟係第一步，你翻啱咗嚟啦，你翻啱咗嚟，翻嚟係第一步，你係要現身，你人都唔現身，你講咩團契係咪？但係現咗身。呢一個嘅見咗人係咪就等於做咗團契生活裏邊嘅嘢咧？我當然咧唔係咯，我哋需要慢慢嘅學習，慢慢嘅求主咧去模造咧我哋一個彼此之間嗰個相處嗰個嘅過程啊！咁所以咧，但係你翻咗嚟咧就已經係好重要嘅一步啦。咁呢一個嘅腓立比書2章2節啦，頭先剛才讀嗰個咧就係一個嘅黃金標準落去啦。第一就係要意念相同。嗱，咩叫意念相同咧？意念相同咧就係話思想同埋價值，即係話你嘅思維啦同埋價值觀咧係相同嘅。思維同埋價值觀都相，當然我哋嘅取決於係咩？係聖經嘅價值觀啦。第二咧就係要愛心相同嚇。愛心相同嘅意思就係咩啊？冇偏私，並且咧係願意係互相犧牲嘅，係互相幫助嘅。第三，心思要相同，就係講到靈魂深處咧能夠有共鳴同埋和諧。第四，意念一致咧就行動同埋使命咧都係能夠連結嘅。簡單我就睇咗呢4樣嘢，但係而家咧我哋再逐個咧詳細啲去睇下佢咩意思。咁所以咧4個加埋咧統稱就係咩啊？合一或者叫做合而為一，又或者叫做同心合意。所以英文意思就係 unity， 大家係合一嘅。合一裏邊嘅咩相同？最主要就係 one-mindedness， 我哋有同一個心，同一個心，心係非常之重要。好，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叫做意念相同啊，意念相同英文就做 same mind 啦，我哋有相同嘅 mind 啦，我哋嘅思想啦。佢個希臘文咧就叫做咧 phoneo 啊。Phoneo， 咁呢一個意思係點解咧？呢個希臘文嘅意思就係知道咧，唔係頭腦上面嘅思維，係一種心態或者係態度同埋價值觀，係一種思考嘅模式咧。用我哋思考模式要對齊。當然我哋對齊就必須要對神對齊啦。如果我哋只係對齊人咧，即係對齊某一個人咧係危險嘅。我哋要對齊神啊。咁當然神亦都會透過牧者啦嚟到去將呢一個嘅信息咧嚟到去分享俾大家啦。咁所以我哋知道最終咧都係要對齊神，因為牧者都可能會有機會錯噶嘛，係咪？咁我都需要有個 discernment 噶嘛。咁然後咧我哋知道咧呢一個嘅相同嘅意思咧，唔係話叫大家咧就倒模咁變咗機械人，唔係咁嘅意思。唔係講緊咧，我哋大家能夠朝住一個好重要嘅福音嘅方向，例如咧一齊咧去計劃實踐福音啦，同埋真理啦，同埋咧能夠以聖經嘅價值成為我哋行事為人嘅標準。呢個咧就係嗰個嘅意念相同嘅意思，係講緊我哋對住神嘅事情嗰個思維嗰個價值觀，我哋需要咧係源於聖經，需要咧由聖靈咧嚟到帶領。嗱，有咩聖經例子咧？
聖經例子咧就有保羅同埋提摩太啦。保羅同埋提摩太咧，佢哋就係能夠同心服侍啦，理念一致啦，以至佢兩個人咧都一齊去推動福音喺心智上面能夠完全契合。呢個咧就係睇到佢哋意念相同。然後現實嘅例子係點咧？現實嘅例子，如果我哋喺一啲嘅喺福音機構啦，或者教會裏邊啦，我哋會有一個核心價值。有試探啊或者誘惑嘅地方嘅時候，我哋就會認同誠信咧係比業績咧更加重要，要有呢個概念啊，以至到咧我哋落喺啲嘅誘惑嘅時候咧嘅決策咧能夠按住聖經嘅標準咧係一致做出嚟。有時我哋寧願犧牲一啲嘅業績嚇，以至要達到咧係上帝嗰個誠信，呢個咧係更重要嘅。我相信咧，神咧唔係要睇我哋結啲最尾係結個咩果子嘅，中間我哋究竟點樣嚟到結出個果子，都係非常之重要。永遠都係 right thing， 但係如果你用個唔啱嘅方法去做啱嘅事情，其實都唔係上帝喜悅。我哋必須係用啱嘅方法去做上帝啱嘅事情。但係用咗啱嘅方法，係咪就一定做對嘅事情咧？唔一定喎，可能嗰件事神冇叫你做嘅，不過你自己就去做，你多做咗，你諗多咗。所以一樣我哋都要小心咧。我哋嚟到去決定做一啲嘢嘅時候咧，我哋需要咧嚟到翻去神嗰個誠信裏邊，係咪？咁咧，另外咧就係呢個叫做愛心相同，愛心相同就係 same love 啦嚇。咁呢個字大家都會認識嘅，阿加皮啊，阿加皮嘅意思咧就係指到咧係每個人能夠彼此嘅相愛咧都係同質嘅，係唔會有偏私，亦都唔會分等級嘅。大家嘅愛係彼此分享嘅，大家嘅愛咧係唔會論你係咩身份啊，你 CEO 我就尊重你多啲啦，你做清潔㗎我就唔使咁尊重你啦。唔係，翻到嚟教會喺教會裏邊嘅群體咧，我哋唔係出邊嘅社會機構，我哋係唔論身份，亦都唔論背景，亦都唔論性格係咪相同。所以咧，無論係點樣，我哋要盡量咧去學習咧同唔同嘅人咧嚟相處。當然有啲比較夾嘅，咪可以好傾啲咯，成為知己。但係嗰啲唔係咁夾嘅，或者性情比較特別嘅，我哋都依然要學習。由神嘅愛幫助我哋能夠保持一個恰當嘅關係，以至到我哋唔會同呢一個世俗社會嘅做法咧係我同你 friend 我就咪同你睬你咯，我同你唔 friend 我唔中意你我咪唔睬你啦，我連眼神都唔望你啦，我避開你啦，或者我隻眼生喺額頭殼上面啦。所以翻到嚟教會，我哋學習喺呢個群體相處。天國文化係冇呢啲嘢嘅。天國文化咧，我哋嘅彼此相愛冇分邊一個大邊個細，冇分你係咩身份，冇分你係咩階層，又甚至乎你係咩性格。呢個都唔係神叫我哋喺當中係彼此嚟到去分別㗎，讓我哋彼此咧都係能夠融合嘅。呢個係神咧叫我哋亞加田嘅 love 就係咁樣啦。好啦，咩例子咧？有大衛同邊個啊？佢個 friend 係啦。大衛咧同約拿單啦。大衛同約拿單咧就係一種咧係超越利益嘅盟誓之愛啦，即係話咧佢哋嘅彼此相愛、彼此嘅輔助咧、彼此嘅建立嗰種嘅友誼咧係超越咗咧皇位繼承嘅利害關係，因為的確佢哋咧喺繼承皇位嗰度咧都係有 conflict of interest， 但係咧我哋見到一個好好嘅例子，佢哋唔會因着呢樣嘢而令到你彼此成為仇人，反而咧佢哋依然繼續咧能夠可以成為一個 good friend， 能夠成為一個靈裏邊彼此契合同埋互相嚟到去守望。我哋見到咧當年嘅約拿單咧好多時都話俾大衛聽，佢爸爸嚟啦，你快啲走係嘛？呢個就見到咧佢哋兩個之間嗰種嘅亞加皮嘅 love 啦。咁當然就另一啲例子就係路德同埋拿俄米啦，路德同埋拿俄米嘅相處咧都係超越血緣同埋國籍之間嗰種嘅捨己之愛。好啦，另一個現實嘅例子咧，就係我哋作為父母咧，我哋就要對我哋可能唔止一個小朋友嘅時候咧，我哋對唔同嘅孩子咧都要表達咧公平嘅支持同埋接納，唔可以話呢個就錫啲，呢個冇咁錫。咁所以父母咧對唔同嘅性格嘅孩子咧，都應該要給予咧同樣嘅份量嘅支持同埋接納，呢個就係亞加皮愛。呢個亦都係作為父母咧，作為屬靈父母咧要學習嘅地方。好啦，另外心思相同咧，就係指到係乜嘢相同嘅英文係 spirit。嗱，咁佢個原文咧就叫做善晒開啊，讀一次善晒開啊，好叻喎！咁所以咧，你見到呢個字咧，其實同一啲嘅我哋嘅群組咧都有類似嘅嚇。咁我先講咗佢解釋先。嗱，直譯咧就係叫做同魂啊，相同嘅魂啊。意思咧就係話係讓我哋嘅靈魂啦同埋靈魂之間咧可以產生共鳴同埋連結嘅。當我哋同我哋弟兄姊妹相處嘅時候，我哋要能夠咧去進步咧，我哋嘅靈魂之間咧求神嘅愛，讓我哋慢慢拉近，以至到咧產生共鳴，能夠連結嘅。就好似你見幅圖畫咧，就好似一個咩啊？呢個咩？交響樂團咁啦，交響樂團咧都有唔同嘅樂器噶嘛，有唔同嘅聲音噶嘛，但係夾埋一齊，點解會能夠奏出美妙嘅樂章？因為有一個重要嘅咩啊？指揮。我哋嘅指揮係邊個？聖靈，耶穌都得。咁所以咧，不過耶穌話佢走啦，佢差邊個嚟？聖靈。所以而家我哋呢一個嘅去到呢一個新約時代咧，應該係重視聖靈嘅。當然我唔係話聖父聖子就唔重視，只不過我哋要知道嗰個嘅功能或者佢哋嗰個出現啊，聖靈我哋需要更多去靠近聖靈，以至到佢能夠指揮到我哋。如果我哋同你好遠嘅時候，太遠啦，個指揮距離成幾百尺嘅，點睇啫？睇唔到嘅。所以咧，我哋需要咧去親近聖靈，以至到聖靈先指揮到我哋。如果冇一個清楚嘅指揮咧，咁嗰啲嘅嘢就會咧係節奏咧就會係起起落落啊，唔能夠咧就成一個咧美妙嘅樂章㗎啦。所以我哋必須咧要喺聖靈嘅指揮底下咧，我哋先至可以奏出一個聖靈嘅美妙嘅生命層次嘅共鳴嘅樂章。所以我哋需要順服咩聲音啊？
聖靈嘅聲音，所以你要親近聖靈咯。如果唔係咧，我哋就唔知道聖靈咧想我哋咁樣行。聖經嘅例子嚇，能夠彼此心思相同嘅有咩例子咧？有呢個百基拉同咩啊？百基拉同咩？百基拉同埋亞居拉呢對嘅夫婦係喺新約出現啦，定舊約㗎？新約係啦。呢對夫婦咧就喺服侍上面咧，我就見到佢靈同埋魂咧都互相契合啦。無論喺接待牧者啦，又或者係輔助教會同埋事工，都能夠彼此同心，腳步完全一致。咁呢一個嘅現實嘅例子咧，就好似合唱團咁啦，有唔同嘅聲部。合唱團通常有4部嘅，大家知唔知邊4部啊？第一部高音啲嘅，soprano，佢講多女先，跟住咧 soprano 就女高音啦，跟住咧。alto 啦，女低音啦，因為以前我哋細個讀書嘅時候係講英文，咁咧然就講到男高音，男高音有 tenor 啦，同埋男低音就係 bass。一般咧一個完整嘅合唱團就有呢4部噶嘛，有女高、女低、男高同埋男低。咁咧如果合唱團咧要能夠靈魂一致咧，先至可以做到產生個和諧。如果唔係咧，突然間個聲飆高咗出嚟咧，突咗聲或者係和音，佢突然間又唱得好大聲咧，就變咗會影響成個嘅和諧啦。咁所以咧，我哋需要咧有聖靈嘅帶導，以至到咧我哋知道，呢個時候邊個人要出多啲，呢個時候邊個要隱藏多啲。我哋知道我哋嘅定位，我哋知道咧係知道會係令到嗰個嘅出嚟產生咧，就係一啲可能有次音啊或者次耳嘅地方咧，未必咁和諧啦。所以咧，我哋需要讓聖靈咧去指揮我哋，就放下我哋嘅私心，放下我哋己意啦，為住大局着想，先至能夠咧實踐到心思相同。同你隔離講，為大局着想，放低私心己意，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天國文化好重要嘅一種文化嚟嘅。好，跟住咧下一個咧再睇咧就係意念一致啊，有少少唔同噶。意念相同同意念一致，加到我哋一字頭咧，其實呢個咧係可以總括嚟講就係佢 purpose， 即係我哋有相同嘅 purpose。佢嗰個原文咧就係 to hand filial，to hand 呢個字咧加上去咧就係代表嗰個唯一嘅嗰一件事啊。唯一嘅嗰件事同意念相同有少少唔同，加咗係唯一嘅嗰件事。唯一嘅嗰件乜嘢事咧？就係當我哋有咗目標相同啦，我哋意念相同，我哋心思相同，我哋就要將佢成為我哋嘅行動。行動即係話咧，唔係得個講字嘅，我同你講，唔好得個講字，唔好做旁觀者。我哋係要一齊參與，去一齊咧達成呢個目標。呢個就係講緊最尾呢個意念一致嘅意思。我哋係需要咧達成呢一個目標，就係大家需要嚟到用行動，以至到我哋能夠志同道合嘅去表達出神要我哋去一齊嘅去做嘅一個事情。所以咧，唯有咁樣嚟到去互相嘅相交咧，我哋先至能夠活出一個神嘅團契，同埋係神對有嘅團契咯。好，咁咧就聖經嘅例子咧，就依然咧繼續咧喺困難裏邊咧一齊彼此同心去建造啲乜嘢咧？就係有尼希米嘅咩建造城牆啦。咁咧就全體百姓咧，佢一心去做工，就不畏艱難，大家各盡其職。目標只有一個就係重建聖城，並且咧能夠付諸行動。所以咧，雖然佢哋咧一手就要揸兵器，因為咧的確亦都好多外敵或者啲人咧嚟到去攻擊佢哋啦。一手咧就係做工。我哋見到雖然好艱難，一隻手嚟做嘢，一隻手咧就係要揸住兵器，真係唔容易喎，有人攻擊你，但係佢依然能夠一心咧嚟到去做好呢件事情，以至到佢哋完成咗咧，神叫佢哋翻呢一個城牆咧嚟到去重建城牆嘅。咁咧可以再舉多個新約嘅例子啦，就啱啱先我哋過咗五旬節，喺五旬節嘅禱告裏邊，喺呢個馬可樓裏邊有幾多人？大家知唔知？一齊記得120個人咧喺馬可樓嗰度去等待咧聖靈降臨，目標只係一個就係咩？等候聖靈。所以呢個都我哋見到咧，就係佢哋目標一致，一齊去等，唔係淨係講話聖靈嚟啦，你邊日但就唔出現嘅，係一齊去到馬可樓嗰度去等聖靈降臨。呢一個嘅目標同埋行動係一致嘅。咁當然仲有啲嘅例子啦，就係醫療小隊啦，就係無論係護理師或者醫師、麻醉師，當佢哋去到個手術嘅時候，佢哋眼前只有一個目標，就係要救活前面眼前嗰個病人。同樣我哋喺教會裏邊嘅，我哋都會有呢啲咁樣嘅操練嘅。我哋一齊為到啱啱星期五啦，好感謝主啦，即係大家一齊，我坐喺度為到我隻眼睛有好多近期多咗飛蚊咧嚟到禱告啊，就一齊舉手，我哋咪淨講啫，一齊舉手為到咧有病嘅人咧去禱告同埋醫治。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叫做意念一致，係有同一個目標、同一個行動一齊咧嚟到去做出嚟嘅。嗱，點解我哋要合一咧？點解要合一？一冇二冇三冇四係一。點解要合一？因為保羅講呢4個嘅相同，倘若我哋能夠達至嘅時候，就會叫邊一個喜樂啊？我的喜樂可以滿足，就會叫保羅啦，佢第一身嚟㗎嘛。當然，除咗保羅喜悅嘅，更重要係邊個喜悅啊？係神咯。所以當我哋能夠合一嘅時候，目的我哋希望令到我哋嘅爸爸開心，令到我哋爸爸唔會擔心。哎呀，我哋咧好似4分5裂，哎呀，我哋好多是非，哎呀，我哋好多紛爭，我哋好多拗撬，我哋好多 cold war， 咁咧就令到咧聖靈擔憂，亦都令到爸爸咧好擔心。所以咧，讓我哋能夠學習合一咧，我哋叫唔單止保羅嚇呢個屬靈嘅領袖係喜樂可以滿足，更重要嘅係叫我哋嘅爸爸嘅喜樂都可以滿足，係咪？所以我哋唔好讓聖靈擔憂。咁但係咧，同樣咧，真正嘅合一，我頭先講過唔係複製品，唔係倒模嘅。
唔係講緊 uniformity 就倒模㗎啦，大家乜嘢都要一樣嘅。我哋唔係複製品，我哋唔係機械人，我哋係要建造基督裏邊嘅同心合意嘅 unity 或者同心合意嘅細胞。但係咧，我哋講緊我哋嘅思維、我哋嘅價值觀、我哋嘅目標，我哋係要有一致性嘅。倘若如果我哋冇咗呢4個相同啊，我哋又會發生啲乜嘢咧？倘若如果你冇咗呢4個相同反面嘅例子啦，或者反面教材咧，就包括咧，舉個例咧，就有呢4點啦。意念不同就會令到咩啊？導致咧混亂同埋衝突啦。例如咩啊？係巴別塔啦，口音變亂咗啦，工程亦都會癱瘓。嗱，如果我哋意念不同，我哋產生好多衝突嘅時候，我哋都好難去合一嘅去完成一啲嘅事工或者做事工。好啦，愛心不同嘅時候會導致咩啊？偏袒啦，亦都會令到啲人會嫉妒啦。就好似咩啊？雅各嘅家，因為偏愛約瑟，爸爸偏愛約瑟，就導致手足相殘。心思不同會點啊？令到咧可能有機會貌合神離啦。就喺腓立比書嘅第4章裏面繼續講到咧，就有2個姊妹就係有亞爹同埋循都基咧。咁佢哋2個人因為喺服侍上面咧個心靈唔相合啦，導致咧保羅都出嚟咧需要公開嚟到勸勉㗎。咁如果教裏面有好多貌合神離嘅人咧，我哋真係都好難走埋一齊㗎。所以咧，當然我哋走埋一齊咧，神係會慢慢逐個擊破我哋呢啲咁樣嘅問題。只要我哋能夠願意俾神去調教嘅時候咧，冇嘢神係做唔到嘅，冇嘢係神改變到我哋嘅。只要柔軟嘅心，我哋一定係可以慢慢學到，一定慢慢可以變到嘅。阿們。咁咧，如果目標不同嘅時候咧，就會導致一盤啊散沙啦。就例如好似喺士師記時代裏邊，就各人咧係只係照自己眼中看為正嘅事去行，看為正嘅事去行咧，唔係代表佢真係做正嘅嘢，只不過係任意而行。所以如果我哋目標不同嘅時候，就會有機會一盤散沙，就任意而行。任意而行咧，就實際有好多虛位嚟攻擊到嘅，使到咧我哋唔能夠可以好開心嘅翻到嚟咧，彼此成為家人啦。可能或者好多嫌隙啊，或者有好多嘅唔開心嘅嘢未處理得到啦。咁咧就所以咧失去相同咧，就會可能有呢啲問題㗎嚇。好啦，我哋睇翻到我哋去學習呢個幾個合一嘅時候咧，有邊幾樣嘢咧可能會成為我哋嘅挑戰，或者係成為我哋嘅困難啦。第一就係好多時候咧，人咧係好自我嘅嚇，個 ego 咧有時都好強下嘅。但係咧，如果我哋作為神嘅子民，我哋的確有呢方面咧，慢慢學習將我哋嘅 ego 要破除，同你哋講破除 ego， 破除 ego， 我哋一齊破除 ego。意思就係講緊咧，好多人都覺得咧自己嘅諗法係最好嘅嚇，以至到咧係希望咧人哋最好跟我嘅諗法，又或者有啲嘢你係成日都覺得令你好唔舒服，好容易你就會俾人冒犯啊，或者好容易咧就俾人激親啊，呢啲都係個自我 ego 咧有機會太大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一家人咧，我哋翻到嚟呢一個嘅群體裏邊啦，我哋的確係要小心我哋嘅語氣，就係唔好咧，好似落入咗上司同下屬嘅溝通。特別咧，如果你係喺你嘅職場，你係個管理階層咧，你真係更加要留意咧，唔好將呢一個職場嘅文化咧帶入咗嚟呢一個嘅教會裏邊啊，用啲上司嘅口吻嚟到同人去溝通啊，又或者將職場嘅態度帶入教會都係要小心。咁你都要小心咧，自己唔好變成消費者咯。即係話旁觀同你講，我哋唔係消費者，我覺得唔係教會裏嘅消費者，你可以去買嘢嘅，你可以去超級市場買嘢。但係我哋教會裏邊，我哋唔係教會買 product 嘅，我哋翻嚟唔係睇到敬拜隊帶成你呢個 product 做得好唔好或者講道講得好唔好，呢個都唔係 product 嚟嘅。我哋翻嚟唔係成為消費者，我哋唔係睇下呢樣嘢做得好唔好，嗰樣嘢做得好唔好，唔好咧就同某啲人去反映，其實唔係啦，你都係參與者嚟，做得唔好大家都有份，做得好嘅大家都有份，唔好淨係做得好我自己攞晒獎賞，唔係係大家都有份。所以咧，我哋唔係千祈唔好做消費者啦。咁以至到我哋溝通嘅時候咧，我哋必須要保持謙卑、客氣、顧及對方嘅感受，同啲相交好重要嘅一種生活形態嚟嘅。好，另外咧就有啲咩會攔阻我哋好難合一啦？就係我哋過去嘅傷害啦。可能咧曾經咧俾隊友啊傷害過啊，或者係彼此之間嘅關係咧有張力啊，導致到咧我哋難以再次咧付出得真心啦，同埋產生共鳴，一啲傷害都會成為我哋嘅障礙嘅。我哋先睇咗有啲咩問題先啊？仲有溝通嘅落差啦，就係誤以為咧意念相同，我以為咧我哋大家相同啦，所以我諗咩你知啦，唔使我講啦係嘛？你知唔知我諗咩啊？知唔知啊？你知㗎啦，我估到你應該知㗎，你熟我㗎啦，唔使講咁多㗎啦，得㗎啦，你明㗎啦。於是乎就可能產生好多誤解咯。咁咧就另外咧，所以咧我想講嘅就係，我哋要講嘢，不過唔好自己講晒。我哋要講嘢，亦都唔好俾人哋講晒。我哋大家都要平均嘅。如果唔係咧，我哋知你就想點，你又唔知我點諗，咁咧就變咗係好 unbalance 咧。我哋就未必係喺一個和合裏邊咧，和諧裏邊相處得到啦。我哋需要互相調整一下啦。如果你係好活躍嘅，你就要靜少少啦。如果你靜少少嘅，你就叫自己活躍少少，好冇？我哋又可以慢慢將個差距咧嚟到可以喺靈裏邊嘅差距。我靈裏邊我唔係講性格啊，唔係講喜好啊，個差距咧可以近翻啲。好，咁另外咧就可能有文化同埋背景上嘅差異啦，咁咧呢個都會令到咧我哋喺愛心啦同埋目標上面嘅定義咧有咗落差嘅。好，咁面對呢4個嘅問題咧，可以有啲乜嘢嘅解決啦？咁可以建議一下大家嘅去諗諗。第一，自我中心咧，就係咧有機會咧你係有一個想當主角同埋看重權力嘅人，開心啊，俾人激親咧，你留意，可能咧其實你底層有一個係好想做主角同埋權力嗰個嘅爭權嗰個嘅人嚟㗎。不過咧你未必知道。
咁面對呢個情況咧，我哋需要用乜嘢嚟對付啊？謙卑兩個字，謙卑去校對我哋呢啲咁樣嘅自我中心。咁點樣學習謙卑咧？咩叫謙卑啊？點樣謙卑啊？可以點樣謙卑？放低咁，除咗放低，有冇啲嘢可以做？除咗思維，我哋唔好成日講思維，有啲咩可以做出嚟嘅？冇錯，欣賞同埋揾人哋嘅好處。當我哋話看別人比自己強嘅時候，唔係話我明明即係可能大學畢業，我就我唔係我唔係大學畢業，我幼稚園畢業嘅，唔係咁假，唔係呢啲，係講緊你能夠咧欣賞到別人。每一個人其實都有佢嘅強項，有佢嘅弱點，每一個人都有弱點，包括自己。但係同時每一個人都有強項，你就去揾對方嘅強項。哪怕可能佢即係做裝修，你唔好以為裝修好簡單。你識唔識去維修？你識唔識整廁所？你識唔識油油啊？呢個咁簡單，都係一個優點嚟嘅。所以咧，我哋都要學習咧，去欣賞咧對方嘅優點咯，更多咧去體諒別人。但係咧，同時之間另一方面，軟弱嘅肢體請你要小心，唔好 take it for granted，唔好 take advantage，唔好利用咗人對你嘅好意、對你嘅遷就，就等於咩？食愛心。啲嘢係你要擔當嘅，你要擔當嘅，你唔可以樣樣嘢都揾人幫你做。有啲嘢係屬於你自己。當然我哋可以互相嚟分擔，可能有啲係重擔，有病啊，或者可能屋企有老人家要睇醫生，你要翻工啊，咁可能你幫下手嚟接送啊，咁呢啲就可以嚟互相分擔。但係千祈唔好食愛心，呢個咧都係我哋需要平衡我哋嘅思維嘅。好啦，如果呢個第二個係溝通嘅落差啦，即係唔使講咁多啦，你知嘅啦。咁點樣可以解決咧？就係可以見大家用一個叫回音式嘅溝通。呢個回音式啊，就係咧當你講完之後咧，咁我就重複。我嘅理解，阿 Michael 你嘅意思係咪咁樣啊？我嘅理解，阿 Danny 你嘅意思係咪咁啊？咁咧就變咗咧唔會咧，我估你，你估我啦，講出嚟係啦。咁啊意思咧唔會諗少咗，亦都唔諗多咗。有啲咩同大家傾清楚咯，係嘛？同大家講傾清楚啦，大家傾清楚啦。另一個咧就係做記錄啦。做記錄都好重要嘅，就唔使咩啊口同咩啊拗啦。喂，我講都係咁嘅，唔係喎，我聽你嘅意思係咁喎，咁啊真係大家喺度拗啦。咁所以咧，當我哋開會做啲重要決策嘅時候咧，我哋需要記低，咁啊睇翻記錄咯。如果當然記錄都之後，大家又經過啲沉澱，有啲想修改咪一齊改，就唔會覺得我明明講咗點解你唔係咁跟，就唔會有呢啲咁嘅拗撬啦嘛。咁所以記錄都非常之重要嘅。所以我好中意咧，你發覺咧同我傾偈有時我不斷開住手機，我咪睇我手機啊。我寫低你講啲乜嘢，因為我記唔到咁多啊。咁咧，所以有啲人唔會做乜我傾偈同你講嘢，你喺度睇手機。我唔係睇手機，我將你嘅重點寫低啊，哥哥姐姐就係咁啦。所以咧，以至我唔會唔記得或者係記錯咗啊嘛，我哋講咁佢就明白。咁係咪都要講咯？唔講咪誤會我，以為我唔尊重佢，其實唔係，我就非常之尊重你，將你講嘅寫低埋佢先，冇咗咁可以拆翻出嚟啊嘛，真係。好啦，咁咧就下一個咧就係呢個。過去嘅傷害嚇，咁咧過去傷害有時會令到我哋缺乏安全感嘅，或者咧令到我哋嘅防衞心咧係強咗嘅。咁可以點處理咧？就係我講一個叫做恩典緩衝啦，講先。恩典緩衝。呢個恩典緩衝咧就係咧我哋有一個思維就係建立關係咧係重要過分享任務嘅。即係如果可能有兩個人有一啲衝突，咁可能就影響咗呢個狀態。咁其實我哋就會容許一啲隊友可能暫時暫停一下侍奉啦，大家冷靜下先，唔好喺最嬲嘅時候、最憤怒嘅時候做決定啊！清楚啊，俾自己沉澱一下啦。呢個期間點解咁重要咧？重要嘅原因唔係就讓我哋胡思亂想啊！我哋俾啲空間係咪啊？俾聖靈去調教，同埋俾聖靈咧去修補我哋當中嘅缺口，呢個非常之重要，時間係需要嘅嚇。咁另外咧就係我哋都需要學習彼此嘅饒恕同埋彼此嘅道歉啦。咁咧教會咧或者我哋團契一個咁樣嘅群組咧，我哋係容許失敗嘅，同你講，我容許失敗。你容許我失敗，你容許我講到講得唔係幾好，我會繼續努力去改善。有磨合嘅地方，肢體可能發生衝突，大家係要學習放低你嘅身段去道歉。咁咧就可以打樁打得深啲啦。所以我哋要了解咧，教會咧其實唔係追求完美嘅，唔係追求冇謬誤，唔係追求冇謬誤，而係追求咩啊？而係有咩啊？恩典。同你講，教會係要追求恩典。追求恩典，我哋每一個咧都係即係蒙恩嘅罪人。我哋翻到嚟，唔好覺得呢間教會唔好啦。咁可能就你去到第二間教會，因為你去咗嗰度咪唔好咯。即係唔好睇得自己咁大，唔好睇得對方咁差啦。有時我哋都要睇下自己嗰個嘅梁木啊，我哋唔好淨係見到別人嘅刺啊。好啦，面對呢個背景差異，我哋可以點處理啦？咁就呢個牽涉一啲成長環境啦，同埋習慣性引起嘅衝突。我哋需要咧係學習有一個叫做咩意象導向啊，即係話咧，我哋凡事都係問上帝得唔得到榮耀。當你去有回應嘅時候，當你有啲反應嘅時候，你第一句思維要問下。當然，我覺得係同神可以傾心吐，有啲時候可能都係需要去唔開心去傾下，但係唔好成日留喺呢度。過後你需要問神或者問自己：我咁樣做，我咁樣回應係咪叫上帝得榮耀咧？呢句説話非常之重要。以至到咧，我哋咧聖經教我哋咧就唔好計較人嘅得失啊嘛。我係咩啊？我係不求咩？自己嘅益處，不輕易咩？
不輕易發怒，不計算命，人嘅惡啊嘛。講一次，愛係不求自己的益處，不輕易發怒，不計算人的惡。即係話咧，我哋唔係神啦，神都會有發怒嘅時候。當然神係擺到最尾先至發怒，但係我哋人咧都會有唔開心，但係咧都會有喜怒哀樂。但係唔好，神就話你嬲人唔好嬲到過咗日落嘅時間啊嘛，即係你唔好太長啊嘛。神都容許我哋有情緒嘅，但係咧我哋需要情緒過後冷靜落嚟咧，我哋真係需要啲空間俾翻聖靈咧去填補，去拎走我哋啲苦水，以至到咧我哋能夠可以被神嘅愛安慰咧，再一次幫助自己，可以建立翻自己嘅靈魂要強壯，並且可以有勇氣去同對方建立翻個正常同埋健康嘅關係，係咪？咁呢個需要咧俾聖靈去工作嘅時間，所以我覺得要提醒自己咧，除咗話呢樣嘢係咪讓上帝得榮耀，除咗要問呢樣嘢，仲有一樣嘢嘅概念咧好清楚嘅就係要提醒自己喺靈裏邊嘅和諧咧，比證明我係對咧係更加重要。就話咩？不要咩？不要伸冤。身冤咩？身冤重，所以即係呢啲都係天國文化裏邊，我哋慢慢要學啦，因為都好多人你要學，係好高層次嘅。但係即係神都希望點解唔係讓我哋要做一個好叻嘅人，係讓我哋做一個好開心嘅人，好喜樂嘅人。如果我哋成日活喺呢啲嘅埋怨，我哋就會有苦毒。如果我成日要證明我係對嘅時候，同樣苦毒都會喺你嘅生命裏邊產生咗出嚟。所以當我哋面對一啲張力嘅時候，面對啲對錯嘅時候，我覺得最好就係咁樣。如果唔係聖經真理嘅裏邊，唔係牽涉正經嘅真理裏邊，大家學習就係去修身。讓我哋慢慢都喺基督裏邊去成長啦，好嘛？係咪？嗱，咁咧就喺呢一個嘅網上邊咧，我揾到一個嘅調查表俾大家去參考。乜嘢咧？最難就係現實同埋呢一個嘅理想有大差距。乜嘢咧？呢個調查，係呢一個目標完全一致啊！即係原來大家有唔同諗法嘅，即係去到一啲做嘢嘅位啊，去到做嘢嘅位就出嚟㗎啦。所以點解喺事奉裏邊，當你埋身啲有 call 嘅時候咧？出嚟啦！但係好多時候生命嘅磨練、生命嘅琢磨就喺呢啲位裏邊先至可以琢磨。如果你永遠都係一個好安舒區，我就唔做嘢咯，我就翻唔夠嘅走。其實你生命冇成長，你以為你成長咗咩？其實唔係。但係如果你能夠面對啲風雨嘅時候，你先至可以真正磨練到你裏邊嗰個嘅生命成長。咁呢個大致上咧係佔咗差唔多一半嘅。咁我就唔知我哋教會情況，大家覺得係咪都係咁咧，還是係第啲情況咧嚇？咁咧就所以咧喺呢個顯示裏邊咧，目標一致咧比較難咧係跨性嘅。咁無論點都好啦，即係我哋唔係聖人啊，我哋每一次過咧就學到呢個天國文化嗰個嘅生命嘅。但係我哋要知道我哋向住呢個方向行咯。咁我哋聖經裏邊咧就教導我哋咧，加埋聽講道啦，去讓我哋咧提醒我哋邊一啲嘢，我哋需要去翻對翻齊嗰個嘅神嘅心意，有邊啲嘢我哋係需要去被主去清走嘅。始終咧，我哋最緊要咧就係尋求咩啊？基督裏邊嘅和諧嚇。咁我哋記得咧就係腓立比書嘅2章2節咧就話俾我哋聽，團契嘅合一咧唔係要消滅差異，即係唔係話我突然間個高位要同你一樣，喺基督裏面嗰個嘅協調同埋尋求和諧個關係上面。咁咧用信心去找住咧上帝俾我哋嘅應許同埋恩典，讓我哋可以能夠有勇氣嘅面對彼此之間嘅磨合。更多咧就係數算喺團契裏邊或者教練任何微小嘅恩典。每一個好多時候佢哋嘅新約嘅領袖啦，不論係保羅，不論係巴拿巴，佢去到一啲教會都講：我好感恩，見到你教會有恩典。哪怕嗰教會全部都係好好咩，全部都完美咩？唔會嘅，一定有謬誤，一定有錯。但係佢次次去到教會，我好感謝見到神嘅恩喺你哋當中。同樣，我哋做後輩嘅，我哋都學習呢種嘅心態咧。當你去諗到教會有啲唔好嘅時候咧，應該諗翻一樣平衡教會嘅恩典，神喺當中嘅恩典平衡翻你對教會嗰個嘅一啲觀點或者係意見，可唔可以咁樣嚟到對沖啊？講咧，我哋要更多數算咧恩典啊，以至到當我哋數算恩典嘅時候咧，我哋能夠喺團契裏邊咧學習成長，成為一個神嘅團體，係有神隊友嘅團契，就唔係世俗嘅社交圈子咯。所以頭先講過啦，教會都係一啲咧因信稱義嘅罪人咧喺埋一齊嘅地方。只不免我哋一定會有磨合同埋衝突，但係神就係要我哋學習喺呢啲嘅衝突、呢啲磨合裏邊咧，去跟從聖靈，反思我哋有咩地方要學習謙卑、學習放低、學習順服、學習等候，可以喺磨練中咧，讓神嘅愛喺當中幫助我哋嘅成長。我哋能夠靠住神俾我哋嘅愛，可以勇敢嘅去面對問題、面對問題、面對磨合、面對衝突、面對彼此之間嘅關係嘅成長，係會用 energy 嘅。呢個要咁，你嘅生命先至可以被琢磨，你嘅生命先至可以成熟，你嘅生命先係一次一次被燒，一次一次被融化成為精金啊嘛！你嗰個過程咁簡單，係要付出嘅，所以咧唔好諗住咧守株待兔不勞而獲。我哋真係當中呢跌跌撞撞，我哋會有感受，但係我哋知道，因為呢個唔係出邊社交嘅群組，有神嘅愛喺當中嚟到托住我哋，成為高油，佢嘅高油喺當中嚟到去跳過我哋彼此之間嘅關係係做得到嘅，係可以靠住神咧係過得到呢啲嘅難關嘅，係咪？所以呢，就讓我哋咧可以成為神隊友啊！再一次俾祝福你隔離，我哋要成為神隊友，你願唔願意成為神隊友？願意嘅舉手。好多艱難嘅喎，要付出時間，要唔要？要放低自己，要唔要？要嘥你嘅 energy， 要唔要？要放低呢個自我得唔得？得喎。嗱，付諸行動得唔得？唔知，未知，有啲得嘅，我未到有啲未。係啦，咁我希望咧，我哋都能夠可以一步一步嘅
去學習成長啦。我哋自己要改變先，我哋要以基督嘅心為心嚟開始。所以咧，復興係從我開始嘛，復興係從我開始，唔係從你隔離嗰個，係從自己開始。唔好要求人哋變，你就唔變，你喺度等咧就會發毛㗎啦，就會變咗石柱㗎啦，就變咗鹽柱㗎啦。千祈唔好往背後，唔好嚟面前，佢就標竿直跑。